如果有一日你可以翻到過去，你將一本相對論交俾年輕嘅愛因斯坦 Albert Einstein 呢，佢照住本書發表，改變世界。多年之後，呢本書流傳到未來，再由你帶過去。咁問題嚟啦，呢套理論到底係邊個諗出嚟嘅？係你定係愛因斯坦？如果你話係你，但係你係睇愛因斯坦寫嘅書先識嘅。如果你話係愛因斯坦，但係佢係因為你俾份稿佢先寫得出。呢個就係令無數物理學家同哲學家頭都大埋嘅 Bootstrap Paradox 靴帶悖論或者自舉悖論。今日我哋就嚟拆解呢個打爆因果邏輯嘅時空陷阱。先講下個名先。Bootstrap 係指靴後面嗰條小帶。英文有一句成語叫 To pull oneself up by one's bootstraps， 意思係唔靠外力，憑自己本事爬起身。形容一件本質上不可能完成嘅事，呢個詞被廣泛用於物理學討論，係因為科幻作家 Robert A. Heinlein 喺1941年寫咗一篇同名短篇小說，令呢個概念廣為人知。喺物理學入邊，呢個詞講緊一種幾乎唔可能出現嘅情況，一個物件或者一段資訊喺時空循環入邊自己創造咗自己。喺廣義相對論入邊呢，其實時間同空間係可以被質量同能量扭曲嘅。咁如果呢種扭曲去到極端情況，例如黑洞或者理論上存在嘅蟲洞 wormhole， 就有可能形成一種叫封閉類時曲線 closed time-like curve 嘅結構。簡單講就係有條路可以令你沿住時間一路行，最後竟然兜去自己嘅過去。但問題嚟啦，如果有一段資訊一路喺時間入邊兜圈，由未來帶去過去，再由過去流去未來，而由頭到尾都冇人真正諗過佢出嚟，咁呢段資訊其實係點樣出現呢？簡單講，喺物理學入面，資訊唔只係抽象概念，佢係會真實存在嘅，可以寫喺紙度，儲喺電腦，亦可以存在你個腦入邊。如果一樣嘢存在但冇來源，就等於宇宙入面突然間多咗一樣冇人整出嚟，但係又真係存在嘅嘢。而我哋一直以嚟嘅理解係，任何存在嘅嘢都應該有來源。但係而家呢段資訊明明存在，卻冇起點。呢一點咧，先係最詭異、最唔合理嘅地方。平時我哋理解嘅時間，其實係一條直線，有一個原因 cause A 產生一個結果 effect B， 跟住 B 又會變成下一個原因再產生結果 C， 一步一步咁向前推。但喺 Bootstrap Paradox 入邊，時間唔再係一直向前，而係變成一個圓圈形 A 導致 B 導致 C， 但 C 竟然去導致 A。呢個循環入邊，資訊或者物件係存在嘅，但佢哋冇起源。佢哋好似憑空出現喺宇宙入邊，然後永無止境咁輪迴。呢個情況其實就好似頭先嗰個例子嘅另一個版本。想像有一個後生仔叫 Albert， 佢好崇拜愛因斯坦。咁有一日，Albert 發現咗一部時光機，佢帶住一本寫滿愛因斯坦公式嘅筆記本到1905年。點知一去到先發現呢個時空竟然冇人聽過愛因斯坦呢個名咁樣。Albert 驚到傻咗，為咗唔好令科學史消失，佢唯有用愛因斯坦嘅名義，將筆記本上邊嘅公式發表晒出去。結果呢啲公式震驚世界 ，Albert 變咗大家口中嘅愛因斯坦。呢個循環入面，呢套知識一直存在，但從來冇人真正創造過佢。除咗資訊，其實實體物件都會跌入呢個悖論啦。喺電影《Somewhere in Time》時光倒流70年入邊，有一隻陀錶。故事係咁，有一位老太太喺1972年將一隻陀錶交俾男主角，之後男主角帶住呢隻陀錶透過時間旅行到1912年，再將同一隻陀錶交俾年輕時嘅佢。於是呢位女士咧就一直保存住呢隻陀錶，直到多年之後再一次將佢交俾男主角。成個過程就形成咗一個循環啦。正常一隻陀錶應該有工廠、有設計、有第一個出現嘅時間，但呢隻陀錶冇工廠、冇設計、冇第一個出現嘅時刻，佢只係喺時間入邊不停兜圈。換句話講，呢隻陀錶唔係冇來源，而係佢嘅來源就係佢自己。咁如果佢只係喺時間入邊不停兜圈，咁佢嘅存在就變成咗一個本體論悖論 （ontological paradox）。不過現實入邊嘅物理學家呢，其實對呢個悖論有好大保留。當中最關鍵嘅問題係熵啦 （entropy）。根據熱力學第二定律，任何
嘢隨住時間流逝，混亂度熵一定會增加，即係會變舊會損耗。如果隻陀錶喺1912到1972年之間過咗60年，然後又到1912年，咁每循環一次，隻陀錶就會老60年，循環1000次，隻陀錶應該已經變咗塵。但喺悖論入面，隻陀錶竟然永遠都係一樣樣。呢一點係科學上最難解釋嘅矛盾。時空可以循環，但物質嘅衰變可唔可以逆轉？換句話講，就算時間可以兜圈呢，物理世界本身都唔會自動 reset 咁樣。如果 Bootstrap Paradox 真係成立，等於要違反熱力學第二定律 Second Law of Thermodynamics。呢個係目前最穩固嘅物理定律之一。不過呢，亦有物理學家試圖從根本上避免呢種悖論。Stephen Hawking 提出過一個叫時間保護猜想 （Chronology Protection Conjecture），認為宇宙嘅物理法則會自然阻止任何可以形成時間悖論嘅情況出現。即係話唔係你做唔做到，而係宇宙根本唔會俾呢件事發生。第一，洛維科夫自洽性原則。Novikov Self-Consistency Principle， 物理學家 Igor Novikov 認為，如果你到過去你所做嘅任何嘢，其實已經係歷史嘅一部分，即係話時間係不可改變嘅。更精確咁講，係物理法則本身令到所有可能引發悖論嘅事件概率為零，唔係有一種神秘外力阻止你，而係宇宙只會容許前後一致嘅歷史存在。你去教愛因斯坦係因為歷史本來就係咁發生，冇得改。多元宇宙呢個係目前最流行嘅解釋。當你喺時空 A 帶住筆記本渡過去，你其實係去咗另一個平行時空，我哋就叫佢時空 B。喺嗰度你教咗嗰個時空嘅愛因斯坦，咁樣就唔會形成一個封閉嘅環，而係一條新嘅時間線。咁樣資訊就有咗來源，係嚟自時空 A。如果你平時中意睇啲燒腦片，呢個概念你一定唔陌生。Netflix Dark 成套劇其實就係圍繞住 Bootstrap Paradox 去發展。入邊有一本書叫《時間之旅》，作者係鐘錶匠 H.G. Tannhaus。但係奇怪嘅地方係呢本書嘅內容唔係佢自己慢慢諗出嚟，而係有未來嘅時間旅行者將一本已經寫好晒嘅版本帶嚟俾佢。佢只係照住本書再寫一次，然後出版，結果就變成呢本書一直存在，但係從來冇人真正創作過佢。電影 Interstellar 星際啟示錄，男主角 Cooper 進入黑洞之後，身處一個由未來人類建造嘅超維度空間。喺度，佢透過操控重力，用摩斯密碼將機器人 TARS 從黑洞內收集到嘅量子數據傳俾過去嘅女兒 Murph。用呢啲數據解開重力方程式，令人類得以離開地球，發展出高度文明，最終再建造出嗰個超維度空間，令 Cooper 能夠傳送數據。成個故事係一個完整嘅因果閉環，冇 Murph 解方程式就冇未來人類，冇未來人類建造空間， Cooper 就冇辦法傳數據，但冇 Cooper 嘅數據， Murph 根本解唔到方程式。Bootstrap Paradox 最令人唔舒服嘅地方係佢好似否定咗自由意志。如果一切都係一個寫死咗嘅循環，即係話你喺入邊做嘅每一個決定，其實都係一早發生咗嘅事。你以為自己有得揀，但其實你只係照住劇本行，就好似 IG 咁，你以為自己揀緊睇邊條片，但係其實IG 早就睇穿咗你，知你會停喺邊度，然後一條接一條咁推俾你。喺某種意義上，我哋嘅生活係咪都陷入咗一種資訊嘅自舉循環？ Bootstrap Paradox 直接挑戰咗我哋最基本嘅邏輯因果律。雖然喺目前嘅物理學框架下，佢過去仲係冇可能，但係呢啲思想實驗幫我哋重新思考時間嘅本質，即係時間到底係一條一直向前流嘅河，定係一個會不斷 loop 嘅圓圈？如果你有一部時光機，你會唔會帶呢條片去1個月前交俾我，叫我 upload 上 YouTube？ 如果係咁，呢條片到底係我定係你嘅？歡迎喺下邊留言同我講你點睇。如果你中意呢類燒腦科學內容，記得訂閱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